Hello， 大家好，我係 Andy 哥。大家好嘢。咁啊，都超級無敵多嘅人，包括大家嘅觀眾們啦，我哋嘅真人嘅朋友們啦，都有問啊，喂，7月5號收到風話大地震喎，你有冇聽過啊？你驚唔驚啊？咁啊，非常非常多。其實我哋一路直播咧，都係有好多人問啦。咁我哋一路都喺唔同嘅角度啦、唔同嘅 platform 啦，都有去講過我哋嘅感受嘅。咁但係咧，個數量已經多到我覺得係要拍條片出嚟講啦。下次再有人問咧，直接 send 條 link 俾你。冇錯。咁咧，個個人都話啦，今年日本啊，7月5號咧大地震會引發大海嘯。咁啊，我哋呢啲住喺日本嘅人啊，又點睇呢個地震海嘯啊？咁我只有 mark 到我想講嘅一個 part 數啦。咁啊，Yanson 有冇咩想首先講先呢？我想首先講咗我哋信唔信先。OK，你信唔信？我唔信。我半信半疑。我想問下大家知唔知一開始個出處係來自何處先？嗱，咁首先咧，我同大家講啦。咁我哋今日拍嘅日子係4月30號。咁4月26號咧，大家有冇聽過上個禮拜五話東京會有大地震？有冇聽過樣咁嘅嘢？有。知唔知個出處又喺邊度嚟咧？知。全部都係一紮鳩噏佬，AKA 佢話自己叫預言家。嗱，首先咧，我覺得咧預言家咧就係嗱，當你鳩噏咗1000樣嘢咧，然後你中咗1、2樣，你就叫預言家㗎啦。即係呢一個 moment 咧，小弟都仲係一個鳩噏佬，我未試過預言中咗1樣嘢。咁咧呢個4月26號咧，嗰個就係咧所謂啊沖繩嘅最強通靈者預言呢個426大地震啦。咁然後甚至咧嗰個預言啊，令到日本政府係要出面回應呢一件事啦。咁好老實講，首先咧，現今嘅科技咧係冇辦法好準確地預測到地震或者海嘯嘅來臨嘅，所以政府都唔可以完全否認佢講嘅嘢，的而且確係有咁嘅機會。咁而呢個7月5號嘅大地震咧，呢個出處咧係一本漫畫走出嚟嘅，師傅。嗰本漫畫叫做《我所看見的未來》嘅一個入邊嘅漫畫情節。嗱，咁呢位師傅咧，即係漫畫家咧，其實咧佢所謂嘅預言咧，其實佢講得嘢都中嘅，中得都多嘅。咁但係咧，我自己本人啦，我唔信一個地震會到嘅source 係來自於一個預言家 ，AKA 正職漫畫家 ，AKA 9阿爸。我係唔相信嘅。咁但係咧，日本政府咧係有講到明啦，未來30年咧的而且確係會有南海大地震嘅。咁我有做少少功課啦。咁其實大約摸平均值咧，每105年咧就會來臨一個南海大地震㗎啦。咁咧，如果以105年個週率嚟講咧，咁今次呢一個咧應該係2051年嘅。但係個氣候變得咁快啦，即係嗰啲全球暖化，我唔知有冇影響啦。咁但係會唔會可能係真係今年會有咧？唔出奇嘅。但係係咪信一個漫畫家咧？咁啊，小弟就唔信嘅。你咧？我係傾向唔信嘅，咁但係始終咧我怕死，同埋有少少迷信嘅我係。係。我會覺得咧呢啲嘢咧，你唔講咧就唔會發生嘅，但係有人講咗嘅話咧，硬係覺得咧佢有機會發生嘅。咁我用一個好實際嘅例子去證明我係半信半疑，就係我揾緊樓搬㗎嘛，我真係 keep 住睇緊嗰啲片，唔係假嘅，我真係 keep 住揾緊樓搬嘅。咁但係咧我都有種諗法，就係我會避免搬去南邊咯。即係南邊就係嗰個近機場嗰邊位，即係 Andy 住緊嗰度。咁啊雖然即係譬如 Alan 老師又都係咁講，我有啲朋友都係咁講。唉，咁呢啲你整定㗎啦，你係要遇到你點都會遇到㗎啦，你驚咩啫？咁但係我會有個諗法係，如果我呢一刻我搬得屋快嘅話，6月啦，跟住如果7月咧，真係有啲大吉利是，有啲咩事發生嘅話咧，我會嬲自己一世嘅。如果我生存到落去嘅，因為唔係我一個人嘅事啊嘛，即係我決定要搬嘅話，我係楞住秀婷一齊搬。但係如果真係大家利是有咩事發生咧，我負責唔起嘅呢啲。所以我定義我係屬於半信半疑。我唔係唔信有地震，我信。我唔信個 source 係佢嘅。係咪7月咧？唔知。但係如果係7月咧，係咪因為佢而變咗7月咧？我都唔信嘅。因為政府都講咗係會有㗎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即係講呢個7月5號有冇地震之前咧，其實呢一個漫畫家係好癲嘅，因為佢影響到個經濟係好大嘅。因為點解咁講呢？即係我唔知全世界係咪啦，但係至少香港 confirm 係啦，好多航空公司 cut 咗日本班機，因為唔夠人飛啊！我都正想講呢個。咁我有一個好朋友呢，中學同學嚟嘅，佢係做某一個日本旅遊專家嘅旅行社啦，做咗好多年㗎啦。咁佢早兩日呢，就同佢傾開偈啦，唔係話因為地震呢單嘢而傾偈嘅，但係呢，佢有言談間佢有提到呢，佢生意好差而家。佢同我講話，佢應該未來1年呢，都未必可以嚟到日本。但係佢講緊係以前每個月可能講緊帶2團日本團。咁我問佢點解嘅？佢話真係好大影響。有好多人呢，可能好似我咁樣啦，就係寧可信其有，咁然後就避免喺嗰段時間咧就去日本旅行。咁而嗰段時間唔係淨係講緊7月喎，即係前後咁樣都避開晒，所以犀利咯！即係一個漫畫可以真係影響緊個經濟，我真係覺得犀利。即係好老實講咧，你問咧，因為如果真係7月發生啊，我一定翻嚟呢度啊，還人哋交入佬咧，人哋完嘅。
講真，我真係寧願咧佢冇發生嘅，因為小弟真係住喺呢度入邊嘅，佢住係好近我。係啦，我寧願我一路都堅持咧，我一路係話去交屋，然後一路都發生唔到嘅地震咧，我係最開心嘅。大家如果真係發生地震，你入翻嚟鬧我，你話人哋鳩噏佬嗰啲，我真係唔希望發生嘅，因為小弟唔係住喺香港，然後對住呢度個地震預言指點點啊，小弟真係住喺裏邊嘅。咁跟住咧，我哋就講翻呢個天災點睇啦。咁其實話呢個南海大地震咧，其實日本人自己都好有 sense 嘅，因為呢個咧其實呢30年嚟咧，政府咧都久唔久就會講嘅，即係你話日本人會唔會覺得會有地震？其實係人都知道係會有嘅，但係咪呢個7月5號呢個漫畫嗰個地震咧？呢度咧我嘅認知又唔多提起嘅。咁但係南海大地震其實基本上我住咗咁多年嚟，其實每年政府都會講2句嘅，因為呢一個係板塊移動週期係大約150年就會移動一次，公元500幾年嚟有記錄為止咧，去到80幾年前咧。咁就係大約1805咧，就平均呢個會發生呢個大地震嘅週期。咁而家咧就已經係70幾年，咁所以大約係2050幾年咧，就如果1805年嚟計咧，其實係一定會有地震嘅。咁呢一個我相信佢哋都會有。我哋兩個點睇？咁我講我點睇啦。就算我知道會有㗎啦，咁我可以點啊？咁唔通我而家就我翻香港啦？唔可以咁樣㗎嘛，大佬啊！冇辦法可以咁樣發生呢件事。其實住得喺呢度咧，即係好似你住喺香港，你驚咩颱風咁樣，你冇得揀㗎。你住得喺度，你就要承受埋呢一樣嘢，咁好似你咁講咯，我唔會主動去衝入去嗰個位置咯，我都想去住翻入市區啦，住翻入內陸啦，咁就係我要主動地去離遠啲一啲危險嘅區域咯，咁冇得點㗎啦，咁唔通我有移民咁啊？咁冇辦法㗎喎。有一個問題咧，大家經常問我哋，就係話日本人點睇呢件事？咁其實我哋唔知嘅，因為一嚟我哋日本朋友少啦，咁二嚟咧就係我哋唔會特登無啦啦啫飲飲下酒，喂你點睇地震？即係你唔會講呢啲嘢㗎嘛。咁但係咧，我睇咗另外有個 channel 條片咧，佢叫 Office Daily，咁然後咧佢有條片咧就係真係去訪問佢嘅日本同事點樣睇嗰個預言家講地震呢樣嘢。基本上佢日本同事咧全部冇人聽過。咁啱啱講嗰條咧就係比較耐之前睇嘅，大概我諗2個月前。咁啊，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咁另外一條咧，我就係啱啱睇嘅，早幾日先出嘅。咁就係有個台灣人叫台客劇場。咁佢出咗條片咧，就係佢做街訪，就係問唔同年紀嘅日本人點樣睇呢樣嘢啦。又係嗰個預言啦。其實大家傾向咧就係本身都已經有做防禦措施嘅，即係唔會話因為突然間知道咗有個咁嘅預言，我即刻走去買防災包先。唔係啊，佢哋係本身都已經有。咁所以我覺得個答案咧就係一係佢哋唔知，一係咧就算佢哋知，但係其實都平常心面對，因為佢哋本身都每一日或多或少預防緊呢啲嘢。係咯，其實係可以點啫？唔通話咁我而家就傾家蕩產搬去第2個縣啦？咁你人生唔係咁行㗎嘛，大佬。唔好講係咪我哋咧，住喺日本嘅人係比較叫冇選擇嘅權利咯，即係你只可以接受同埋做好準備咯。你冇得咁樣話我而家搬去長野啦，突然之間1秒鐘之間係唔可能發生㗎嘛，嗰樣嘢係，但係佢哋只可以叫做做足準備 ready 好可能要游水咁嘅感覺咯。即係如果有的話啦，咁我哋睇翻佢以前嘅記錄咧，咁其實你話大阪我哋呢個位置咧，即使我咁近海咧，個危險指數咧都未到話好高嘅，因為其實佢主要係三重啊、和歌山、白濱邊皮位啊、高知啊、靜岡嗰度係危險啲嘅。如果嗰日真係會係有地震嘅話咧，都冇辦法㗎啦，係唯有即係祈禱咯。咁我都有呢啲防災包有剩嘅，咁但係會唔會嗰日特登去酒店度瞓，入翻啲內陸酒店度瞓一晚咧？唔會咯，因為我覺得係你冇意思嘅，即係你5號唔震，咁你唔驚6號震咩？你唔驚7號震咩？你唔驚8號震咩？咁即係不如我搬去酒店啦咁。即係冇咁嘅意思喺度咯，但係7號即係都有另一個好啲嘅方向嘅，咁就係因為禮拜6，所以我都叫成家人齊齊整整。係，即係我有諗過，如果你突然之間佢5號真係有嘅，佢大概係禮拜3、4、5嘅，真係嚟嘅，你一定要翻去㗎啦，你一定要接佢走㗎啦。咁禮拜6咁啊，好多咯咁。我哋叫彈性啲咯，即係如果係真係禮拜3、4、5咧，我哋都仲可以話講聲，喂嗰日我 work from home，即係大家知咩料啦。但係如果其他喺日本工作嘅日本人咧，真係做傳統日本公司嗰啲咧，唔通佢真係同上司講，喂聽講嗰日地震啊，阿頭，我可唔可以有邊種嘢？漫畫家嘅事，即係總之大家要知道出處係來自於本漫畫咯，而唔係一個科學家，而唔係政府講嘅嘢。大家我覺得即係去日本擔唔擔心地震係要擔心嘅，但係係咪相信一個漫畫家或者所謂嘅通靈家講嘅嘢咧？大家自行判斷咯。應唔應該信就冇對與錯嘅，因為政府都講30年內會有，所以今年嘅7月5號會唔會有咧？唔係冇咁嘅機會嘅，但係7月4號都會有機會有，聽日都有機會有，後日都有機會有，喺2026年嘅7月5號都係會有機會有嘅。只要呢30年內嘅每一日咧，都係
有機會有嘅。我哋都其實你可以，我哋5個人都可以落一個預言，我哋睇下有冇人可以做到預言家都得。落一個預言啊，你先咯。係啊，落一個預言，我覺得阿 Yam 會搬到屋，今年。今年佢會搬到屋嘅。嗱，咁你搬到我咪預言家咯。係啊，你係有機會搬到屋噶嘛？今年係啊，係咯。咁大家中意呢條片記得分享，我哋留言啦。你唔俾我落預言嘅。好啊好啊。你今年搬唔到㗎，想講。我覺得你未來30年咧係會發達嘅。啱㗎，呢啲啱㗎，係啊。因為發達嗰個數字係好模棱兩可啊。拜拜，再見。喂，大家不如試下留言留一個預言啦。如果有一日你中咗，你就係預言家嚟啊。係啊，你可以抄翻呢條片出嚟 send 俾人。係，拜拜。今朝聽到 Kitty 話佢嗰一日咧，佢會去 Chris 屋企打邊爐。一齊講嘅嗰日，師傅你好醉喎。哦，係咩？一齊講話7月5號喺 Chris 屋企度開直播啊，仲話帶埋 Cici 去啊。哦，係咩？係，佢嗰度高地嚟㗎嘛 Chris。OK。